知唔知啊？原來咧最近咧就發現咗有個新嘅誘因，係咩誘因咧？係鼻咽癌引起呢種疾病嘅新誘因。事源於咧就係最近有位李小姐嚟睇病，佢嘅年紀先至係33歲，佢從來唔食煙，也不飲酒。自從4、5歲嚟到美國之後咧，就勤奮讀書、勤力工作。點知到33歲咧，就突然間咧就喺嗰個耳腳下邊右邊嘅頸項呢度咧就起咗個腫瘤。我哋中醫又叫做雷叻。於是咧去西醫嗰度一檢查，西醫話佢係第4期嘅鼻咽癌。咁啊，西醫咧就不斷催促佢去做化療，但係由於呢位李小姐佢哋咧同屋企人商量之後咧，就唔係咁想去化療。於是乎咧，佢就通過人們嘅介紹咧，就嚟到本中醫呢度求診。咁本中醫都覺得奇怪啦，點解呢位李小姐33歲又未結婚，就又唔食煙又唔飲酒，點解會有鼻咽癌嘅出現呢？後來咧經過本中醫同佢治療咗3、4個星期之後，個鼻咽癌咧嗰個腫瘤咧就由硬度好強啦，就現在軟化咗，而且嚟講咧就縮小咗30%。況且嚟講咧，嗰位病患者咧頭痛啊、鼻痛啊同埋失眠嗰啲咧都好轉咗，冇出現過。咁經過本中醫向佢細心詢問，原來佢4、5歲嚟到美國之後咧，到11歲，由於長期食美國嗰啲有激素嗰啲雞同埋豬肉，所以咧由佢就跟住普羅大眾嗰啲咁嘅細路仔咁樣，美國啲細路仔到11、12歲啲女仔係成熟排月經啦。但行月經11歲嘅時候開始嚟咧，之後就整下咧變咗3個月嚟一次、5個月嚟一次、6、7個月嚟一次不等。於是乎就睇西醫嘅婦科醫生，婦科醫生咧見佢冇月經嚟或者咧月經不調，就俾咩藥佢食嚟到催經咧，嚟調經咧，係俾避孕藥佢調經，俾避孕藥佢催經。結果每個月都要食住啲避孕藥嚟到催經，先至每個月嚟一次月經。冇食避孕藥嗰個月咧就冇月經嚟。結果呢種咁嘅治療方法咧，就摧殘咗好多嘅少女嘅身體，造成佢哋以後咧就不育症、不孕症。咁呢啲係閣下不講，現在繼續講翻佢個鼻咽癌嘅成因。於是乎呢位李小姐到22、23歲嘅時候咧，就起好多暗瘡，一路起暗瘡咧，不過都已經由15、16歲一路起到22歲咧。於是乎咧就覺得自己樣子咁難睇，咁多暗瘡影響個美容咧，於是就走去睇西醫嘅暗瘡專科、皮膚專科。西醫嘅醫生又開暗瘡嘅藥俾佢食，食咗會點啊？係啊，撳住啲暗瘡喺裏邊唔出嚟啊！於是個面容啊好睇咗啦，啲暗瘡啲毒入晒去。結果22歲食嗰啲暗瘡藥，將啲熱毒全部封喺個頭顱裏邊出唔到嚟。情況會點呢？一個會造成佢頭脹失眠，第二個經年日久，結果熱毒鬱藏得太深太多，凝聚喺佢個頭顱裏邊咧，於是就形成咗鼻咽癌嘅出現咯。咁呢個就係向人們敲起咗鼻咽癌嘅起因嘅誘因嘅新警鐘啦。嗱，咁希望大家咧從呢個病案裏邊同本中醫嘅述說裏邊咧吸取教訓。以後咧，如果係見到邊啲親戚朋友或者呢啲子女孫孫係患暗瘡嘅話，係應該食中藥、食瓜湯、菜湯嚟到清熱解毒，將嗰啲熱毒要散出嚟外邊，將佢散咗走正啱，而唔係將佢食啲西藥嚟到將啲暗瘡撳喺裏邊。撳喺裏邊咧，一者就有50%個機率係會患鼻咽癌，或者患頭痛症，或者患失眠症。有好多咧報道喺美國同埋香港，好多咧後生仔後生女因為生
暗瘡喺個面咧，而睇嗰啲西醫嘅醫生食咗嗰啲控制暗瘡嘅冒出嚟嘅呢種咁嘅西藥，撳住啲熱毒喺裏邊咧，結果有啲人咧患抑鬱症、失眠症，至抑鬱到咧要尋死路嘅去吊頸自殺嘅新聞都喺香港發生過幾件事啦。所以希望大家咧唔好再跟隨西醫嗰啲咁嘅錯誤嘅指導，佢哋嘅醫病辦法咧就係斬腳趾避沙蟲，而我哋中醫醫病咧係直頭係釜底抽薪，而且係治本治標，連根拔掉。好啦，咁啊暫且本中醫咧講到呢度，下次再有乜嘢呢方面嘅新聞咧，再同大家報道。OK，拜拜。